你好，要去六合夜市。谢谢你。好，不客气。朝4维4路前进，然后向左转进入4维4路。阿蓮河粉係我想食嘅，想試下。你睇下佢個廚房，睇下廚房入面幾多人？呢個你有啱啱多人啊！啱啱多人排隊啊！依家散晒啫嘛。阿蓮河粉我係想食，滷肉飯我都想試。台灣食台灣嘅，嗰個唔係越南嘢啫，係啊，但係佢越南嘢都可以做到出名。台灣即係台灣嘢食。我想講到我哋今日到台灣第3日啦，都未食過滷肉飯，係咪有問題？我覺得你都唔中意食滷肉飯呢啲嘢。我中意啊！你完全冇睇過，你由頭到尾都係望住啲麵包衝過去。你完幾時有全冇麵包？幾時冇食麵包？包類啊，嗰啲餅類嘅製品咧，你全部望住啲衝幾時過去。冇咯？我完全唔覺得你有意識想試下，不如今日食滷肉飯咧咁啊！完全冇呢個 feel。咁你滷肉飯香港都俾咗太多錢，披薩唔係，仆街唔係，麵包唔係，咁嗰啲係好食你冇極限嘅喎。不過唔緊要，我支持你㗎，食過，但我唔會忘記。都冇食披薩，除非好食。點解你琴日食咗我戒煙多士？邊個俾你食？我食包㗎嘛，我食餅㗎嘛，我冇買喎，冇買嘅喎。得嘅。如果大戒煙多士係出色，不過如果個包薄，如果包薄身煎香脆兩邊，蘸醬，然之後再夾埋嗰個牛油，哇！仲穩嘅。我佢醬再多啲啊好。即係佢包唔夠，即係個包多得滯咯。其實你話個醬唔夠，其實嗰塊牛油已經好肥嘅。係啊，個牛油係係超肥嘅，嗰塊凍牛油超肥嘅。我覺得係個包厚得滯。向右轉進入3路是但係好食，吉祥道。真係好食。果然係我嘅 taste。跳槽鍋貼都唔係食有血嘅咯，食冇腦鍋嘅咯。咩冇腦喎？跟住下啦，識加你都識啦。冇腦鍋我又唔識嘅。鴨血真係㗎。台灣打邊爐喎都係。鴨血。呢度鴨血同車仔麵嗰個叫咩血啊？豬血同埋豬肉。啊，好似係啊。豬肉唔同，鴨血係再嫩滑啲，同埋再冇咁膠味啊，即係感覺冇咁立體，冇咁韌。唔中意食豬紅啊！你唔中意血啫，簡單嚟講。我唔中意嗰啲血嗰陣腥味，所以嗰陣甜味啊！啱係甜味，所以鴨血都唔啱你。但係好食就係食鴨血，鴨血好味。不如揾一晚夜晚抌低你，我自己去食嘢。叫我阿媽咪得。打邊爐點啊？咪打邊爐喎。抌低打邊爐。我去咩？聽晚我去瑞豐俾你打邊爐。水風唔緊要啊。行駛400公尺後，向左轉進入民生2。睇笑喎。睇你食唔食到，睇食得幾多。係買外賣，去水豐買外賣。咁即係有冇我份？冇，你去水豐自己食啊嘛。咁我買得嚟我食嘅咯。唔俾你食。都唔俾你食。都唔俾你食，你睇你食到幾肥？都幾肥。前嗰幾日落雨咧，都冇 feel 咁。
最近你冇開件衫，呢個啱啱一直喺度講好熱你冇開件衫，佢質地同埋你一件短筒嘅，會唔熱嘅？我真係冇熱嘅，我都話你呢件一定好熱。OK 啦。你愛靚同埋愛命之間，你揀咗愛靚，所以你會冇命。厚少少啫。勁厚咯，少啲咯。你成日咁樣着咧，着到粗晒㗎。我食一場，我着一次喎。着一唔次。啱場合着，呢啲冇掹啊，呢啲錢。着一次你要食一場。你着件深深嗰件衫喎，深深嗰件。點解？我仲薄啲啊，大佬，你有面頭咁樣。OK 啦，緊要啦，我接受到啦。你而家真係接受唔到啊！咁你換咩衫都係熱㗎啦，接受到啦。佢帶所有嘢都落。行驶150公尺后，向右转进入六合俾二路。定啲錢你。向右转进入六合二路。俾3支啦。唔使啦，你俾800你。行駛200公尺後，向右轉進入中華三路西部好啦，金台路。好，非常好，非常好。購買個。好，各位講，睇你食到幾多，冇所謂啊。好，然非常好。後向左轉進入中正寺。我要進入呢個獨自遊台灣入獨自遊。你應該嚟呢啲位咯，呢啲地方都實地啦。我冇嘢啦，咁多 friend 嘛？呢度有。唔係冇 family 啊嘛，最麻煩。笑到死啦！我笑到死啦！佢呢個如果500蚊好似人民幣嘅5蚊喎。咁提醒你學翻而家放網絡電費。喂，你要嚟呢度喎？未定正開課。行駛300公尺後，向右轉進入自立2路。哦，this is。向右轉進入自立2路，然後你即將抵達目的地。到我頭嚟到。關嘢事啊！跟住呢度。行駛200呢啲先有 feel 㗎嘛。向左轉進入七賢2路。好，謝謝，謝謝，拜拜，謝謝。